日本自駕遊第一次，加油啊，老公！今日話知咩地？我哋而家去緊呢度，唔知邊度。鬼之城呢個要揸車先去到嘅100名城。如果搭交通工具咧係勁。呢個城郊為咗座城，去4個城定唔知5個城，今日專登租車。OK，行きましょう。少少挑戰啦，但係好快意大利啊！得㗎啦，因為都唔使揸100幾咯。係啊，同埋前面咧，你望下幾多車跟住。車真係好靚。翻呢度嚟啊！好啊。呢次係我哋第一次喺日本自駕遊，朝早8點鐘喺岡山站攞完車，展開我哋1日3城之旅，穿過呢啲鄉村地方，再行登山車路，即係較快鏡我記得，翻去咩？哦，即係可能影30秒嗰個較快鏡。長長下歌，最後轉埋個靚彎，就到百名城中最難去之一嘅鬼之城。日產車將會係我成就解鎖第7部車，我哋終於到達呢一個鬼之城。係啊，但係算係預期啦，9點鐘嚟到。走。好，見埋咗。我想講同一時間咧，都仲有第2家人嚟咯。你上咗車睇未？見呢度人都唔多個，再睇埋呢幅地圖，大概想像到有幾山卡拉啦。本身夾啱時間，諗住一嚟到就吸咗嘢印先。不過今日呢度係休息日，冇得吸印，咁唯有行咗山先啦。再嚟多次。派你去攻城就死得啦！咁笨拙嘅。哇！唔見埋。行到呢個分岔路咧，究竟要知行邊邊咧？點睇咧？其實我都差啲睇唔到。側邊，所以我哋係呢邊，我哋去西門。分道揚鑣，你行左邊，我行右邊。冇啦，你行你嘅獨木橋。我都行我嘅獨木橋。哦。哇！只需要3秒嘅時間，原來就會見到西門嘅頭。好靚喎呢個西。西門係鬼之城唯一清楚見到嘅建築，企喺呢座海拔397米嘅古代山城上面，望出去係一望無際嘅山景，最遠仲可以望到瀨戶內海添。不過我哋就梗係睇唔到啦，佢嘅歷史我都唔熟，上網睇書都見到，佢都係同古代日本相關。對於喜歡安土桃山年代以至戰國時代嘅我，鬼之城嘅歷史唔算太吸引。不過點都好，佢話晒都係100名城啊！呢個就係鬼之城嘅西門。其實我冇諗過咧，即係依家應該係我人生第51座100名城。我冇諗過咁快可以攻到咯，因為本身咧應該係要搭 JR 啦，JR 之後行2個鐘啦，或者搭的士要搭20分鐘咧。其實唔止2個鐘嘅，應該係4個鐘就上網睇。咁樣總之要好耐啦。但係依家咧同老婆一齊揸車咧，跟住勁快就搞掂咗啦。但係咧，我想講鬼之城係好大咯，咁所以我都唔諗住行晒，今日個行程有啲急趕。咁所以我哋睇咗西門啦，睇咗呢個閣樓啦，咁睇咗呢個咁靚嘅景啦，跟住我哋依家去下一站避中高松城第2座山城。今日路途遙遠，換下車手等老婆都揸下車先。哇！下次我哋租呢架啊，老婆。OK。綠色嗰架。普通車嚟嘅。咁你擺低張卡片啦，同佢講。OK。你架車。好，搬到山卡拉地方都有啲咁嘅車啊。都真係山卡拉㗎。冇得揸 GTR 都唔緊要，喺呢啲日本小城市，揸住架 K car 穿梭，反而係最啱 feel 嘅。話說呢程車都要揸個零鐘頭，坐喺靚女車手隔離，沿途望出車外是暴曬的戀愛，睇景都睇到好陶醉，但係司機大姐就唔係咁諗喎。係我超速啊！係咯，小姐你有啲嘢唔滿意喎。唔係啊，呢度行50
我行60，佢話我超速喎，係咁睇我唔係咁冇咁快。咁你數學老師嚟㗎嘛？有冇超速啊？ 60細過50咯。 60細過50，60 km/h， 50 km/h， 邊個快啲啊？咪咯，你睇後邊嗰架車同你爭幾遠？佢應該驚咗我。唔係佢近翻啲啦，其實。前面有條馬路咁慢揸得，肯定係驚。報時信號嚟到高梁市呢一度係朝頭早10點半，我哋跟住導航揸上山，好快就嚟到日本第一高嘅山城鼻中松山城個停車場。唔好以為揸到嚟呢度就達陣，因為之後仲要行上山先至去到本縣。呢個哥仔咧就揸電單車嚟㗎，好型啊！佢部車。好，入呢座城出發，但係要行1個鐘咯。阿姨姨提我哋。上網睇都話係嘅。好，向天手進發。佢嘅意思咧，即係話叫你慢慢行。ゆっくり係啊，慢慢嚟。即係叫你咧垃圾咧自己拎翻走，即係呢一嚿垃圾要自己拎走。呢一嚿哇，好近啊！睇垃圾拎走。係拎走垃圾。我會帶走垃圾㗎啦，放心啦。8月份嘅正午，仲要係上山，嗰種熱真係唔係講笑。哇，有歌聽嘅突然間。哇，有歌聽嘅你講。咁啊，後邊嘅似乎係呢一個，啱啱過去睇下咩嚟嘅先。休暇部お城としても知られており、天空の山城とも呼ばれています。但係上到嚟呢度睇到個景色都舒暢嘅。介紹下呢個係咩嚟嘅？係嗰個唔知咩路啊，啱先嗰度講咗，睇翻先。哇！但係呢度望出去，哇，係成個高梁市啊！睇下先，哇！欲窮千里目，更上一層樓，好靚啊！好靚啊！你嘅意思係？唔係欲窮千里目。咁我用得啱啊嘛。已經講過。咁你中文咁叻，你講咯，仲有咩啊？嚇，仲有咩啊？不知松山城真面目，只緣身在此城中。知唔知而家行緊咩路啊，老婆？你望下呢度，望下下邊，你愛學習嘅係中國自然報道。喎，唔講仲以為。呢度就係中國啦。こちらは中國です。大手門跡。Guess how much？由石門再行，經過埋三支縣，呢個就係俾你休息嘅地方，應該就係3支縣之。黑門跡、二支路門跡，我哋終於見到松山城嘅天守啦。不過計翻又冇行咗1個鐘咁耐喎。點解你咁靚嘅依家？係啊，好熱啊！係啊，我哋行咗幾耐啊？可能都行咗半個鐘有多。我哋搭11度咯。我搭11度啫咩？係啊，咁依家搭3啫喎。 49分咯。跟住落車搞嗰啲。即係我哋行咗3個字左右就上咗嚟啦。係啊，好快，好熱啊！我真係好熱啊！唔好再影我。咁辛苦上到嚟，有個日本家庭就喺本縣呢度幫我哋同座城影咗張相，之後我哋都直接去買飛啦。哦，原來買飛就喺呢度啦。出完印仔，開心。出邊印仔係。成交。傾過幾句日文，扮晒嘅識日文。你聽唔聽呢座城咧？原來佢係舊年評選為第7位日本城。買完飛之後，喺本縣呢度有一個平爐，入面除咗包括鼻中松山城自己在內12現存天守嘅相，仲有佢哋嘅城主。你冇睇錯，呢隻咁懶嘅貓就係呢座城嘅城主30郎。老婆一見到貓就忍唔住去撩佢玩。唔好做怪姨姨啦。講返鼻中松山城個天守，佢係現存12天守之中海拔最高嗰一座，有成430米，同時係日本現存唯一一座山城。
除咗100名城印章，老婆都幫手吸翻個登城紀念。喺入口呢度，我哋要拎翻對拖鞋着。通常呢啲咁古色古香嘅城，佢都唔會俾遊客直接踩落咁有歷史價值嘅木地板。唔似尋晚去完嘅岡山城，呢度冇冷氣、冇展品，反而有最原始、最純樸嘅歷史痕跡，同埋美不勝收嘅城市景色。呢座天守只係得2層，好快就行完。時間嚟到12點20分，我哋仲要講去今日第3座城，所以都係時候要落山啦。攻城完畢，落山啦！呢程車要揸個半鐘，而呢程車都有啲趣事可以分享。下一站去邊啊？津山城，今日第3座城。有漢入口。こんにちは。おはようございます。原來人工嘅喎。有人手。正。邊邊啊？迪塵啊！佢知我影緊佢嘅應該。係咩？真係咩？我諗咯。GTR 都跟住我嚟。佢見到我影佢嘅應該。Sorry， 我跟佢。唉。唔好意思，頭先語氣重咗少少，跟翻佢先。車尾燈都見唔到而家。我依家就係追住個 GTR 話你聽，尷尬咯 GTR 你睇下，人哋人影都唔見咗。對唔住。你仲影人喎，真係尷尬。你睇下，一粒點啊，睇唔到啦已經。睇下先。通行券。哇！好大風，吹晒大風。990 yen 一程，都唔係好貴啫喎。我哋揸咗咁耐。即係50蚊咯。係咯，嗬。今朝300幾啊嘛。Jolly Traders，しばらくお待ちください。哇！又想賣弄日文啊，蝦我唔識日文。好，行きましょう。哇！好熱啊張卡。行きましょう。睇下先，津山應該係左邊嘅。呢度都幾多嘢食。正啊！最中意 drive through。我哋因為今日個行程比較急趕咯，所以我哋依家都係去咗我哋嘅目的地先。而家幾點啊？其實而家1點42分。8分鐘後到。好，去咗先。津山城又名學山公園，係日本櫻花百選。不過唔知係咪正值盛夏，即使佢已經位於城市中心，但到訪呢度嘅遊客都唔多。我哋買完飛都直接入城行個圈啦。行啦，去攻城，行快2步啦。點樣攻城啊？你而家咁樣咁慢，矮欄咩，大佬？跑！津山城係一座平山城，行咗上去之後，綠油油一片，亦都能夠眺望津山市。依家嘅津山城淨係剩低秘鐘樓呢個建築，兜過呢度後面條小徑就可以入去啦。雖然呢度唔係現存天守，不過入去都係要除鞋。唔好講咁多，入去吸咗個印先。呢棟建築入邊其實就冇乜嘢睇，但係地下啲榻榻米又鋪得幾靚喎，加埋呢個窗，齋企喺呢度休息下都舒服。唯一神奇嘅係，同啱先喺秘鐘松山城一樣，佢係咁大推鬼滅炭治郎。由於秘鐘佬真係好細，我哋兜埋去天守台，睇埋佢呢粒愛之奇石。不過我會話呢啲係識水嘢，反而喺度睇晒成個津山城仲爽。老婆，你幻想下，遲啲你喺呢度行呢，上面全部都紅色，我翻去幫你 P 翻啦。係咪諗住再嚟
唔知咧。有怪獸啊！追上嚟啦，好驚啊！走啦，走啊！睇級啊！救命啊！攻城成功。唉，要快洗啊！今次因為趕時間要去吸埋鬼之城嗰個印咯，因為嗰個4點鐘就閂門啦。依家仲有，我老公係成交系列，依家仲有1個鐘頭20分鐘可以翻返去。你睇下佢成個成交樣，佢連咧人哋去咗邊個城佢都知，佢認得隔離個師兄，唔知去咗邊。呢個就係嗰個師兄嗰個電單車啊！睇翻今朝喺鼻中高松城，真係同一部車嚟嘅喎。好型啊！佢部車。交學費，行錯咗出口，唔緊要啦。行錯咗，一入閘行錯地方，唉。賣下呢個吸唔到鬼之城個印嘅和金。下次再嚟啦。唉，390yen。但係我想講咧浪費咗時間，鬼之城我都想去嘅，再去多次，幾好行啊個山電。單車上。 OK，好啊。行錯路，出錯啊！唔緊要，最緊要安全。大膽方向。而家忍唔住要出動苦因為命。往到再遠啲啊！介紹下先，老婆。呢個係邊度啊？高粱啊！呢啲係咪嗰啲咩道之站嗰啲 friend 啊？總之就 service 咯，係啊！我哋咧泊咗架車喺度。鬼之城個印咧係吸唔到噶啦。係呢座我哋啱先去咗座鼻中松山城咯。係啊，鼻中地方嚟㗎。老婆辛苦晒啦！今日冇食過嘢啊！咩喎呢為咗追趕呢個行程，唔知我有冇決定錯誤啊？個？冇嘅，有。係啊，唔去津山城咧，其實就一定翻得切去嘅。印呢就吸唔到㗎啦，但係原定還車之前最後一站就點都要去埋嘅。睇到呢堆字，再加上呢個街景，冇錯啦，最後一站就係怡島。第一間一定要去嘅就係我8年前嚟過嘅 Japan Blue Jeans。 Long time no see。我真係冇嘢啱啊！係合搞錯，真係唔係好啱我。呢啲男裝嚟喎，師兄，你專登出邊有啊嘛。跟住唔少得嘅就梗係鼎鼎大名嘅Momotaro啦。哦，你嚟到怡島啊！居然一條牛仔褲都唔買，我叫你 Japan Blue Jeans 去買，你唔買啊！一場嚟到呢店 Japan 都唔買，誒呢條街 must 介紹啊！行完2間勁嘢之後，仲睇咗間新開嘅鋪，叫 Omoto Denim。啲人 wash 都幾靚㗎，但係我念念不忘嘅始終都係 Japan Blue Jeans。你睇下門口呢件工人褲幾靚。老婆，要你買嘢咧真係好難，好鬼孤寒真係。買條日牛試下啊嘛，型啊！咩？6點鐘閂門，嗰啲閂門啊，嗰啲閂門，跟住你入去。係啊，佢行出嚟閂門一下，閂門係啊。咁但係你買嘢啦，終於買日本嘢啊！你睇 Japan Blue Jeans。我就係 Made in Japan。 What？ 唔係嘅，What？好似係家姐先係 Made in Japan。哇！呢啲出唔出得街㗎？出得街嘅，喺度唔。媽咪話嘅。咁你 Made in 邊度啊？Hong Kong 咯。Born and bred and made in Hong Kong。我肯定唔係。係咪係 made and born and bred in Hong Kong？ OK。準備還車。好認真揸車嘅司機。係啊，翻到去啦我哋。終於。其實揸車幾好啊，幾開心。我哋可以輪流揸，仲要係嘛？
好貨，你還咗車啦，終於揸完一日，有啲開唔開心啊？開心。揸車好唔好啊？其實都 OK 嘅。其實你試過啦，係得我未試過啫嘛。呢個係我第一次自駕遊啊嘛。係嘅，順利8點，其實我哋係7點59分啱啱到達陣咯。啱啱好，冇蝕俾佢。真。講真，雖然坐車有冷氣係舒服嘅，但係老婆陪我攻城，陪我 shopping，全日都冇食過一餐正餐，所以今晚真係要食翻餐好嘅，慰勞下老婆先。一個2杯大嘅好唔好啊？一個生啤，一個啤酒。喺得百名城祭拜嘅路上，印象中都未試過做到1日3城，今次自駕遊就滿足到呢個願望。不過我都想講，幾鍾意攻城都好，去到第3座城津山城，原來都會出現審美疲勞。但係點都好啦，成日都話下次再去，但係今次去完，又有邊個知道下次可以幾時再嚟啊？呢個坐咩㗎？買先唔好引我啊1058蚊yen嘅清水白桃江山原產，唔好影你點解啊？我哋翻去啦，我哋江山之旅差唔多完結啦。就可以了。 OK。